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米高啊！今日我哋嚟到荃灣分店，同大家睇一樣新嘅嘢，就係我哋全新嘅自助收銀機啦。咁呢一部收銀機咧，係為咗提供我哋更高嘅收銀效率啦，唔使你排隊排到好似隻狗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暫時咧，因為試行嘅階段咧，淨係接受支付寶啦，同埋微信支付嘅兩種數碼支付方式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呢部機試行嘅階段啦，所有嘅印花卡優惠啊，同埋學生九折嘅優惠咧，都要去前面嘅人工通道嗰度幫你去進行結帳嘅工作噶喎。咁我哋一齊嚟試下點樣去俾錢啦。咁首先咧，有兩個選項啦，一個係會員結算嘅選項啦，一個係非會員嘅結算選項喎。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試一試會員結算呢一個選項點樣做噶啦。首先撳會員結算啦，會員碼登錄，喺微信小程式嗰度揾翻你嘅會員二維碼，然之後掃一掃，咁佢就會有翻你嘅個人資料噶啦。然之後你想買嘅產品後邊呢度咧會有個一維碼嘅，掃一掃佢。好，182啊。然之後咧想俾錢嘅話咧就撳確認結算，然之後用微信或者支付寶嘅付款碼，掃一掃佢，然之後等佢出收據，咁你就搞掂呢個咁樣嘅工作噶啦。幾快？